低嘅首期係5萬蚊，月供嘅3000幾蚊就 OK 啦。如果你俾正常首期嘅話，月供先係2000零蚊啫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灣居粵誌，我係 Cindy。Hello， 我係 Meeting。我哋今日嚟到中澳湖心印象啊！呢一個盤咧，可能好多大家熟悉中澳嘅朋友咧，都會知道其實係中澳呢個發展商嘅。咁中澳春城喺坦洲咧就比較出名嘅。咁其實咧，中澳春城同埋湖心印象去比咧，你感覺係點樣嘅咧？其實佢係兩個唔同地區嘅一個開發商開發啦。咁其實嘅話，我覺得如果比較適合啲唔想煮飯啊、接地氣嘅，我覺得我會中意中澳春城啦。咁如果我係屬於退休啊、想 relax 啲嘅，咁嘅話咧，我就會選擇喺湖心印象呢邊啦，因為呢一邊嘅會更加多公園啊，仲有可以休閒啊、釣魚啊之類呢啲咁嘅。係啊，如果係budget預算比較低嘅朋友咧，咁中澳湖心印象呢度嘅預算咧，佢單價11000到12000嘅，咁中澳春城咧係13000到14000嘅，其實價錢咧唔相差好多噶。但係中澳湖心印象咧，佢係可以做低首期5萬蚊就可以上車。係啊，呢個好吸引。仲有全屋嘅家私家電贈送，可以拎包入住嘅。所以咧，係成個中山珠海嚟講咧，係冇樓盤可以做得到呢樣嘢，所以佢亦都係好熱銷噶。咁呢兩個樓盤之間咧，亦都好多人去選擇。但係湖心路口嘅話咧，佢嘅城市界面係要靚仔好多嘅，因為佢係一個新區，所以呢度主打嘅就係一個住宅區，佢係偏休閒低密度嘅。但係坦洲嗰邊咧，相對嚟講人口嘅密度係比較多嘅。咁喺坦洲生活嘅話咧，就好接地氣。你想食碗本地雲吞麵啊，想食下農家樂啊，係隨時可以實現嘅。而且坦洲嘅話，翻港珠澳大橋嘅通勤時間咧係要更加短。湖心路口嚟港珠澳大橋畢竟係有成30公里嘅一個距離。所以呢兩個地段咧係完全唔同，亦都係兩個完全唔同嘅一個生活空間。但係嘅話預算係差唔多。咁呢度嘅話咧，而家咧已經係現樓嚟㗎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咧，每一棟樓下咧都係呢啲飯會所嚟㗎。咁雖然佢同我哋嘅中澳春城比啊，呢個社區係好細嘅咋，只有6棟樓，仲要係純板樓嘅。而且嘅話咧，總層高都係17到18層嘅層高，所以佢嘅係主打一個低密度。但係佢嘅一個公共空間咧就會比較細啦。但係咧，佢就每一層做咗呢啲飯會所嚟彌補佢公共空間嘅不足。咁其實我哋喺度而家感受翻佢成個園林呢個空間嚟講啦，其實佢係好足嘅。雖然佢係細，但係你感覺唔到。但係我哋入嚟嘅舒適度係好高嘅。而且個樓間距係好闊嘅，樓同樓之間係有30幾米5嘅一個間距啦，係好闊落㗎。咁我哋現時咧在售嘅咧就係4棟。4棟嘅話咧係105平方、104平方同埋呢個118平方嘅一個戶型嚟㗎，喺呢個邊位。咁我哋現時在售嘅細則咧就係呢個3棟1單元啦，就包括呢個77嘅2房同埋88嘅3房1衛，仲有呢個105平方嘅3房2廳2衛㗎。咁呢兩棟樓咧，其實佢離我哋出邊嘅湖心路咧係遠啲嘅，所以咧好多人都等緊呢兩棟。但係而家呢兩棟咧就加推啦，所以嘅話係比較安靜㗎。如果即係你中意比較舒適安靜啲嘅，咁可以選擇我哋而家加推出嚟嘅呢個棟數咧同戶型嘅。好，咁選擇性咧亦都係比較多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上去睇翻實體嘅示範單位。好，呢個係湖心印象面積最細嘅2房單位，77方嘅。咁你現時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。呢個櫃都係交表嚟嘅。你入到嚟咧，係咪好似覺得好似示範單位啊？係咯，咁我剛才我以為係真係示範單位啦，但係你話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標嚟嘅，係咪啊？好正係咪啊？係啊，你見到嘅梳化、茶几、餐台都係交標，仲有廚房都係華帝嘅3件套。華帝係中山一個品牌啦，喺國內都係2、3線嘅，都係幾好噶。你感覺你呢個操作空間夠唔夠煮飯？OK 嘅，1、2個人嘅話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佢啲細單位嘅話，其實一般都係自兩3個人嘅啫，係嘛？其實完全夠晒用啦。呢啲戶型咧就好適合單身啦，或者係兩夫妻翻嚟養老度假嘅戶型啦，甚至乎咧有啲人咧佢未到退休年紀嘅，你可以先買呢一套樓，因為發展商俾晒家私家電你啊嘛，你10零年之後退休翻嚟再重新換嗰啲家私家電。又可以自己住啦，咁呢10幾年又可以租出去喎。呢度嘅話，首期先係5萬蚊，最低嘅首期係5萬蚊，月供嘅3000幾蚊就 OK 啦。而家你係租出去嘅話，大概都差唔多有2000蚊咁嘅。
價錢咯，係咯，所以我覺得都係 O K 嘅。如果你俾正常首期嘅話，月供先係2000零蚊啫喎。嗱，然之後咧，你見到咧，佢呢個露台咧，其實個露台都好闊下喎。係啊，有3.2米嘅呢個露台。佢呢啲都係膠標啊。係呢個洗衣機伴侶包埋呢個洗衣機都係膠標。O K 喎，真係做到拎包入住呢種感覺啊。係啊，咁佢唯一一個成本係乜嘢咧？如果你到時想封窗嘅話，大概花1萬蚊左右咧，你可以封咗呢度。哦，係因為呢個湖心印象嘅話，佢咩都好，但係唯一嘅缺點就係景觀係冇乜嘢嘅。係。咁我哋現時咧就係喺1棟1單元嚟嘅，咁呢個細則單位就係東南朝向，朝向好好。咁我哋現時賣嘅咧係3棟1單元，咁嗰邊咧係西南朝向嘅，望出去咧係一塊空地。咁嗰塊空地咧以後係攞嚟做住宅㗎。咁大家就要留意翻而家現時在售嘅呢啲新家推嘅細則單位咧，可能以後會有噪音或者粉塵嘅影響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要現樓，即刻買1棟嘅1單元，而家11樓以上仲有得揀，個零月就搞掂啦，係啊，都剩啊，係啊，因為佢現樓現證啊嘛。嗱，你睇到嘅嘢都係膠標嚟㗎，空調啦呢啲係啊，貴啊，等我試下，都唔錯喎，其實還可以啊，如果係送嘅話。係啊，佢細節到咧，呢啲百葉窗咧都做好咗。係呢一個咧，其實好多喺開發商交樓入邊係唔會做呢啲嘅，因為佢個成本都喺度嚟嘅。係啊，然之後嘅話咧，你睇下，你感受下呢啲櫃咧夠唔夠深？其實係夠嘅，有60 cm 啦，係咪啊 ？OK 嘅，就係最緊啲衣櫃，求其幫你做得，而且佢都係定製，你睇下將嗰個床頭櫃個位置都完全可以整出嚟啦。係啊，呢間房係細房嚟㗎。開發商佢嘅諗法咧都係做得好細緻嘅。係咯，你感受下啦。我覺得佢嗰個洗手台做得幾靚嘅，整體嘅一個質量摸上去係幾好。係方形咧又比較實用啦。其實佢呢隻咧係唔會咁容易切水出嚟嘅。係啊，而且佢啲鏡櫃都有埋燈帶嘅。放啲化妝品啊嗰啲 OK 嘅。咁呢個主人房咯，主人房嘅話，佢衣櫃面積就會更多咯。其實自己做櫃呢度仲有一個飄窗 L 字型飄窗採光 OK 嘅。其實我好中意佢呢個衣櫃，其實佢做得幾好㗎。特別呢啲位置咧，即係如果係自己做嘅話，我同你講呢間屋你冇10幾萬嘅裝修係入唔到嚟嘅。至少你加埋家私家電，咁你諗下而家嘅話，佢就係俾嘅5萬蚊首期。月供3000幾蚊，哇！真係拎包入住啦，自己買呢啲都要10零萬啦。係啊，我哋再睇另一個示範單位，呢個係105平方嘅，其實佢整體嘅採光係好好，尤其是佢入戶呢個位置，係咪採光度係比較好嘅？咁我哋而家嘅1棟1單元咧，其實佢係呢個主露台咧係西北朝向嘅，佢呢個廚房先係東南朝向，但係佢要咁樣做咗，佢改動咗啊嘛，所以先可以對流咯。呢個就係樣板間啦，但係唔係我哋嘅實際交付標準啦，係嘛？我哋可以去參考下啦。如果即係中意呢一種 feel 嘅，後期自己根據自己嘅感覺嚟去設計咯。我覺得戶型最大嘅特點就係佢每個空間都係比較充足嘅，就係佢嘅朝向係舒適少少咯。廚房位嗱可以放到雙門大冰箱㗎。呢邊去到105個方嘅廚房咧就闊咗好多啦。最起碼企個3、4個人都完全冇問題嘅喺度煮飯啊整嘢。但係佢有一個缺點就係因為佢塔樓，所以你睇到廚房位前邊係有遮擋，亦都要留意翻呢樣嘢。所以呢個戶型點解賣得平咧？首先係因為佢嘅戶數比較多，因為你成個小區係600戶嘅，但係呢個積嘅佔比係比較大嘅。105方你可以揀橫廳，可以揀豎廳嘅。咁呢度咧，佢示範單位咧係 book 咗埲牆延伸咗，你就感覺個廳好大。其實如果係 book 咗嘅情況之下，剩翻2間房嘅啫，就要睇你實際夠唔夠用。咁其實一般過嚟呢一邊買嘅都係唔想 book 嘅啦，房間都需要去到呢個面積段啦。係啊，我哋而家賣緊咧就係前邊呢一棟3棟1單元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佢前邊咧係東北向嘅，睇來源嘅，後邊係細積嘅，77同埋88方係西南朝向睇外邊嘅，所以大家要搞清楚自己買嘅邊一棟。其實佢嗰個都 OK 嘅，因為佢睇到成個園景嘛。係啊，佢睇到成個中軸園景全部喺晒嗰度啦。係喎，嗰個105平方應該佢嘅景觀面會好靚咯。好闊啦！你諗下成個園景佢係咁樣圍住噶嘛，中軸嘅所有嘅園景係俾佢一線睇晒嘅。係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個露台位咧，佢應該係有6米幾嘅，所以佢係好闊、好舒服。但係都係建議大家去做封窗啊！但係呢個封窗嘅話，成本可能要高啲咯，要成2萬蚊先得，因為個窗太大啦。咁我哋再嚟睇翻咧，其實佢其他空間咧都係差唔多嘅，主要係呢一個主人房係好正。105平方，好似人哋120方嗰種主人房，係咯，即係人
屋企人唔多嘅情況下，真係又可以根據佢呢個設計嘅一個105個方，佢可以做到一個享受型嘅主人房，其實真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可以睇到翻我哋呢度啦，有女士嘅化妝間喺度啦，咁係女仔嘅，可能睇到呢一 part 咧都好中意㗎啦，所以係好啱女士嘅啦。我哋再去睇另一個戶型，呢一個係118平方4房單位，亦都係中國湖心印象最受歡迎嘅呢個戶型啦。係咧，Cindy 我又講翻啦，剛才我哋喺小區行過嚟嘅時候咧，點解咁大風？我哋分析下啦，就係成個小區佢都係做咗個飯會所，咁1樓咧佢都係做咗個架空層，所以成個小區咧佢係非常之通風，係啊。咁佢呢個戶型都好斜風喎，因為佢係南北通雙露台㗎，但係佢又係有改動嘅，主要係廚房呢個位。咁到時交標咧，呢度係有埲牆嘅，係咁佢個餐廳即係我哋廚房嘅出口咧就係呢度，所以到時嘅話咧，如果你唔改廚房嘅情況之下，你就要放一張長台喺呢個位置，呢邊係要係啦，然之後再做一個50cm 嘅餐邊櫃，佢就將嗰個即係其實係要將雪櫃放出嚟先會好擺啲嘅，因為佢呢個廚房位咧係唔會非常之大，但係個餐邊櫃係開發商做好定係？呢個要自己搞。然之後嘅話咧，佢係真正嘅雙露台咯。咁呢邊咧係副露台嚟嘅，副露台咧就係北向咯，就睇翻對面嘅南光柏岸。我覺得反而係佢同隔離嗰個流動嘅隔離嗰個小區嘅樓間，佢反而仲加窄一啲。係啊，我哋小區中間嘅嗰個係真係好闊。係啊，呢邊咧就係佢嘅東南朝向嘅一個正露台嚟嘅。咁呢個綠棟嘅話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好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首先佢朝東南，然之後嘅話咧，佢係睇內園。係，咁我覺得4棟係更加好，因為4棟靠入邊啊嘛，佢睇翻花園嗰個中軸線係會更加長一啲嘅，所以嘅話，我覺得係呢個戶型點解熱銷咧？首先係因為而家4房單位咧，我覺得係成為一個主流啦，同以前已經完全顛覆咗啦。係，跟住我哋嚟睇翻佢整體一啲格局咯。我覺得同3房嘅話咧，佢整體呢啲公區嘅格局唔會相差好遠，佢只不過係即係嗰2個露台係佢係比較大嘅一個優勢咯。係睇翻，不過佢個主人房咧就係南北通嘅。其實而家4房咧，主流嘅原因咧好多咧係國家政策啦，開放咗3胎啊，跟住再加上啦，其實而家好多，比如哪怕屋企只係一個細蚊仔，佢需要嘅空間都要好大，儲備嗰啲玩具啊各方面嘅，其實同以前係完全唔同噶啦。而且嘅話咧，呢個戶型嘅話性價比都好高嘅，咁佢 total 總計140萬左右嘅，咁首期咧就俾8萬蚊，月供咧係5000零蚊㗎。咁如果你係正常首期嘅話咧，月供都係3-4千蚊。所以我覺得嘅話，呢啲上車盤嘅話就好適合普羅大眾㗎。如果你唔想有壓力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過嚟呢度睇睇㗎。係咯，我覺得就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呢個就係剛需咯。係剛需同埋一啲唔想有太大壓力啊，特登買嚟養老嘅客戶咧係比較合適㗎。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